大家记得 login YouTube 再开始睇片啊，同埋记得 subscribe 新城财经台 YouTube channel。李石宏、魏之豪、麦卓华、麦换潮人。听过点半钟的新闻和天气之后，欢迎你继续留在 FM 104新城财经台。今天我们继续物换潮人的开箱环节，好开心啊，今天打孖上。是打孖上啦，譬如手机那些我们开得多啦。今次这个呢算是有些新鲜感，因为呢、就我们一段日子没讲这种的产品。我不知道为什么开这种产品呢都多些朋友喜欢上来看的。所以这一刻呢，不如今天帮我破一下纪录。我记得呢上次呢开这个产品三位数字的人走上来看、今次我们要再多一点上回来，我们物换潮人的 Facebook 专页我们开 router， 还要是有 cloud SIM 的 router， 有便宜有贵你选择。是的，因为、可能香港人都喜欢旅行、旅行就都是那样东西的、最怕上不到网、因为现在你、自由行嘛，你又要、找资料啦，又要、上你自己、打卡啦，相啦、又或者可能 booking 啦，所以很重要、又或者大家可能多过一个 device， 或者会分分钟随时又要做少少嘢，即系上网，即系非常之紧要，系唔可以断网噶。系啊，冇错啊。所以咧，我哋而家咧都出外旅行之前，都会查一下究竟自己嘅电信商嘅 roaming plan 系点啦。或者如果你系用开 iPad 嘅，但系咁啱得咁巧，你部 iPad 可能系即系都系要黐住 WiFi， 咁你可能手机有啲 roaming plan 咧系唔可以俾你 share WiFi 噶嘛、就算你插 local 卡咧，尤其是去日本，好多时咧灾难就系咁样发生。你以为你插张卡落去，你就可以 share 俾你身边的人用，但是呢它就是帮你 block 了 iPhone 这个功能，那就惨了，不知道怎么办了。这个品牌呢其实我之前都试过啦、我们也访问过啦、其实我自己、外游都曾经、带着一个去用的，因为这个品牌它即很好啦，给我 去给你试一下，试用啦，是直接用啦，体验啊，不够又加数据给我啦，体验一下怎样加数据。是啦，今次呢已经出了几代产品啦，这个是最新旗舰的了。没错，现在上回来我们的物换潮人 Facebook 专页看到右手边这一部呢就是叫做 GlocalMe 这个品牌的 Newman Air， 这部就是最新的 5G， 也是他们的 router 系列里面唯一一部呢是支援 5G 上网的功能的。它也是呢、秉承回呢、就是、之前呢、那个 Cloud SIM 的技术、所以你只要开机跟着配合埋你的手机的 App 里面呢，你就可以令到它里面呢基本上除了北韩之外都上到网了、真的除了北韩我看过系啦，咁啊，而家李世宏可以开一开，好打开佢。嗱，你睇个样咧，以为系即系某个品牌有个米字嗰个咧，嗰啲嗰个咩电子泵？哦，系啊，系啊，个样好似似，系啊，不过薄身啲，系冇错。嗱，而家我哋上翻嚟见到咧，咁佢呢一部机本身就冇手机咁大嘅，咁几好揸手，不过你都唔会揸喺手啦。唯一咧，我有啲系啦，唯一咧，我觉得就系、反而佢细部咗咧，个电量咧就有个 trade off， 系啦，佢呢个电量反而系冇以前。喂，5G 系咪食电？5G 一定是会吃电啲，不过调翻转就嗱，开系啦，呢个就头先好耐个，呢个就系头先我另外想讲，如果你摆喺袋咧，因为佢唔同手机啊嘛，系啊，我成日都硬开咗佢啊，开咗即系唔会删，唔会删嘅，因为佢长旧，系啦，长硬都有机会开到噶，可以删咗噶，冇错啦。咁啊，而家见到啦，李世宏就已经咧开咗咧呢一部嘅 5G GlocalMe Newman Air 吓，可以上翻嚟望咧，其实比起之前几代咧都系叫做醒目咗啦个样，同埋趁而家开紧机。都同大家讲下啦，佢咧就用 Type C 充电嘅、之前咧咁多部快啲咯，充电都系用 Micro USB， 咁一个好大嘅问题，除咗上电慢就系你而家唔会带住嗰啲线，系啦，咁变咗咧，我觉得而家都系要与时并进噶啦，所以如果你话你带住一部咧系旧款嘅 G3 啊或者 G2 咧，就换呢部咧就冇死嘅，系左边咧仲有个 SIM 卡槽，嗱而家就真系喺埋嗰度，系啦，咁咧都系与时并进咗噶啦，而家呢个系 Nano SIM 嘅，就唔使好似以前咁论尽手机咧就。用最小的卡，跟住要加翻个 adapter。所以如果你话，我成日都中意，有阵时用下呢啲 SIM 卡，有阵时用下 Cloud SIM 嘅话咧，呢一部 Newman Air 就啱晒啦。系啦，咁你头先讲话，呢部系即系首部系支援呢个品牌首部支援 5G 啦。咁譬如话呢一个系咪 touch screen 嚟噶啦？呢个唔系 touch screen， 我睇下先，我都唔记得。呢个系呢个系 touch screen。即系话理论上啦，咁如果你譬如话要买唔同嘅 package， 去唔同地方去上网。
網嘅時候，咁都可以直接喺呢部機度做。唔得，佢一定要起個手機個 app， 一間可以俾大家睇。但係呢度你係查詢到佢仲有幾多剩嘅。嗱，譬如話我而家咧，佢係開咗一個咧一擊嘅 global plan 嘅。咁你見到咧，我就用剩990 meg。係。咁另外咧，下邊就已經出埋咧我個 WiFi 密碼，所以其實係比較方便。你會見到點解淨係 connect 住 4G 咧？5G 嘅流量 plan 咧，你一定要買咗 5G 嘅 plan 先至可以用到 5G。如果唔係正常 plan 咧，就係 4G 嘅 plan 嚟嘅。咁我哋睇翻啦，呢部機入邊咧，其實都幾多唔同嘅功能咧可以用。其中一個功能咧，都係秉承翻咧以前 GlocalMe 一路有嘅功能咧，就係講緊個 data usage protection 嘅。咁呢樣嘢咧，我自己都試過嘅，就係咧我哋成日都好驚，你始終漫遊嘅數據都貴啦。即係雖然係佢都當 local 咁用，但係你都唔想佢下下用10G、20G，尤其是就係你唔為意嘅時候咧，嗰啲咩 iCloud 啊，或者係其他呢類嘢，係啦。咁所以如果你 enable 咗呢一個嘅 data usage protection 嘅功能，即係而家畫面見到呢一個咧，其實大部分啊，應該係話全部嗰啲 backup 啊，或者會喺背景偷數據用嗰一啲 app 咧，都會截曬。哦，幾智能喎，幾好。係啦，但係咧，我又發覺咧，因為而家咧，即係我成日覺得咧，即係都會有一啲網頁係會睇唔到，包括邊啲咧？佢個圖啊，即係如果佢寫 HTML 曲嘅時候咧，佢係喺背景撈個圖，即係佢先撈個文字出嚟嗰啲咧，嗰啲圖係會全部變曬死圖嘅。咁、但係機會不多，因為有陣時大家都知道咧會有呢一類型嘅嘢佢 enable 咗，咁所以變咗咧唔使太擔心。咁我都會長期 enable 住，但係如果到你發覺唔係，我真係有啲嘢做唔到，你就先去 disable 咗佢一陣咯。咁你 disable 完佢 OK 咗啦，咁你咪再 enable 翻。所以你究竟係喺部機度呢度係設限啦，定係話喺你自己嘅手機嗰度自己刪咗嗰啲更新啊？冇錯啦，睇下你自己點用啦。咁佢另外有一個叫 network optimization 嘅，即係而家咧畫面左上角呢個就係咧，萬一你覺得佢收嗰一個信號唔係收得最好嘅時候咧，其實你可以撳入去咧，跟住咧可以撳 optimize now 咧，佢會幫你揀最好當時嗰個位置嘅信號。嗱，因為佢唔即係咪佢喺當地可能有兩三間電信商，通常都唔止一間嘅，係啦。咁但係佢其實每一次 connect 佢已經係攞最好嗰間嘅，但係你經過一段時間，可能你走咗位啦，或者搭車可能兜咗圈去咗另一個區，即係佢跟唔切。我相信佢都唔係每分鐘做住，可能佢每半個鐘或者一個鐘，所以你咧都可以咧選擇呢一樣嘢嘅。咁另外你譬如話撳咗落去個 more 度之後咧，就係一啲比較咧，我哋講緊就係呢一部GlocalMe 嘅 router 嘅一啲 setting 啦。值得留意嘅咧就係嗰個 scan binding 啊，而家真係好簡單嘅啫。你就算咧喺個 app 度咧，你出去佢會出咗個 QR code 啦，跟住用你個 app 嚟 do 咧，一 do 就已經將呢一部 router 咧就 connect 咗兩部手機度噶啦，配對翻你自己話係啦。咁變咗其實就一啲都唔難用，大家咧就可以放心嘅。咁呢部就旗艦啦，而家時下就賣緊即係2000中嘅價錢啦，係啦，咁就可以買到呢部機。咁另一部咧就係入門嘅，冇錯啦。入門嗰一部咧，我哋一間先講價錢，但我可以話俾大家聽，都算係一啲好驚喜嘅價錢嚟嘅。上翻嚟呢個 model 就叫 UPP， 係啦 UPP， 但只係得4G 嘅啫。冇錯，4G 嘅。咁但係我諗好多地方其實咧，尤其是如果你去到當地啊，你都未必咁容易買到5G 嘅當地卡。或者你漫遊嘅時候，如果你嗰間電信商冇同佢簽5G，其實都係4G 嚟嘅。所以如果你話漫遊用咧，其實4G，如果你話我兩三年我都會換嗰只 router 噶啦，其實佢都仲有存在價值。即係你如果唔係成日要下載啲好大嘅檔啦，又或者成日哇，你可能係拍啲即係4K 嘅製作要 send 翻去邊度，咁嗰啲可能就未必需要。同埋而家4G 嘅網絡咧本身嚟講都成熟噶，所以個上載甚至乎個下載速度咧，比起當你收5G 信號收得差嘅時候咧。可能即係你收得好嘅 4G， 可能同收得唔好嘅 5G 係相若的。真係噶，所以大家即係真都唔使太擔心嚇。嗱呢一部咧好簡約嘅，你就話可以試下咧，係啦，即係將佢左左右右咁樣俾大家睇咧，其實就冇乜 port， 就淨係咧就得一個 Type C port 就要嚟充電嘅。充電呢度係啦，咁啊呢個有個充電 port 啦，咁啊上翻嚟物換潮人嘅 Facebook 專頁，大電嘅大小係我最考慮嘅因素。呢、這個電就淨係得3000mAh 嘅，所以我估計咧應該6個鐘頭到咧就用完㗎啦。咁呢個就个机上面乜嘢显示都冇，即系啲灯号，你就系靠呢灯号噶啦。有冇 WiFi 吓？个电量吓，同埋个信号。咁当然啦，你可以透过另外一个手机 app 或者一个网页版咧，开得噶，开得嘅。好，咁你亦都系咁样简单一个灯。你可以透过网页版去见到头先咧，即系喺画面上面会见，可以见到嘅嘢。不过就即系多咗重功夫咯。你要先驳落手机度咯。咁另外咧，你可能会问啦，咁呢个插唔插到 SIM 卡嘅咧？好多人都以为呢个插唔到，但系咧。
其實你見到有個冇鮮草啦，係啦，你以為冇啊？三百六十度都冇嘅。但當你係啦，其實呢部我懷疑唔知係華為定係中興嘅一個 OEM 嚟嘅。其實你一開你見到嗰個蓋咧，就咁揭嘅啫嘛，就咁揭，你要慢慢揭，係啦，因為我驚你整親手啫。我今日搞咗幾次噶啦，咁你就會係啦，你就會見到咧，都會時間嘅事件發生。係啦，嗱咁咧你就會見到咧，我哋不如影住我哋先啦，我哋一路講，我揭好先俾大家睇啦。咁你就會見到入面咧，其實就有個 SIM 卡槽嘅。不過嗰個 SIM 卡槽咧就好似係即係大卡。我啱剪咗手臼嚟，係啊，所以大家就唔係話俾你成日去換咯。咁但係如果你話要將佢 convert， 第時可能冇用噶啦。我都係去旅行嗰時先用 cloud SIM。平時咧喺香港你都係決定唔用 cloud SIM， 係用翻香港嘅 SIM 卡嘅話咧，其實你就可以擺翻張 SIM 卡落去嘅大卡嚟嘅。上翻嚟啊，麥換潮雲嘅 Facebook 專頁，見到呢啲樣咧，即係撬開個蓋就係咁啦。係啦，嘅見到呢啲樣你就想當年都諗翻起，其實以前嘅 router 咧拆咗盒都係呢啲樣嚟嘅，係啦。咁啊，功能上面即係有咩分別咧？除咗有 5G 同冇 5G 之外，有 touch screen 同冇 touch screen 之外，功能上邊咧，其實咧我真係夠膽講咧，大致上嚇係冇一個好大嘅分別。不過呢個時間咧，反而咧我都想比一比咧，就係嗰個買 plan 嗰個畫面大家睇啊。因為咧其實咧我諗大家都關心噶啦，就係除咗即係我哋講緊嗰個機嘅機身之外，究竟價錢方面係點咧？嗱，而家上翻嚟咪換潮人嘅 Facebook 專頁呢一個咧，就係我個手機 app 啦，我而家駁咗落去咧，我5G 嗰一部嘅 router 度，同上邊咧個畫面係相應嘅，我剩翻990 Mbps。咁你可以喺下邊咧就係揀 buy package 嘅。咁當我揀咗 buy package 之後咧，其實咧有好多唔係撳翻落去先，就有好多唔同嘅選擇。你可以揀地區，譬如話咧，我可以揀翻咧就係入邊咧可能有日本咁樣啦，咁我揀翻 Japan 啦。咁撳完之後 Japan 出咗嚟咧，你會見到咧佢有好多唔同嘅一啲 packages。佢有啲咧就係全球用嘅，譬如話我而家手指指住呢個咧，全球7日用咧5G 嘅 business package 咧就係$29，買兩個。即係冇分咩國家啦。係啦，呢個你去玩就得啦。但好可能俾多咗啊！如果你主要係鄰近地區，所以就睇翻你自己嘅需要。咁譬如話你鄰近地區淨係日本，咁有冇咧？有嘅。你見到我哋下邊咧，嗱呢個啦，譬如話淨係日本同埋韓國就係3G 30日就係11.5嘅。咁即係講緊約莫港紙$100有3G，其實就唔算貴嘅，用激數嚟計。咁譬如話你話啊，有冇啲淨係日本咧？有嘅。嗱，我見到譬如呢一度啦，30日。15G 15日嘅 package for 日本咧係$10，咁但係你買兩個咧佢再有折嘅，咁所以其實你會見到咧，可能我買6G。其實就係講緊約莫$18，即係$105到咯，咁嘅價錢就唔算貴嘅。嗱，講翻轉頭啦，頭先平嘅呢部咧叫UPP 啦，個型號，咁就係平啲嘅，咁啊700多，咁啊都爭得遠㗎，咁所以你因應翻你自己一個需要嚟去揀邊部機啦，咁。好啦，咁問翻轉頭，可能聽眾會有啲我見又會問啦。咁同我漫遊有咩分別咧？嗱，同漫遊嘅分別咧就係咧，如果咧你用呢類型嘅 router 咧，佢出嚟嗰粒 IP 咧就係當地嘅 IP。咁如果你話去到當地人上網，係啦，嗱，你可能話本來你嘅 concern 唔係好高嘅。不過咧，我自己真係試過，尤其是咧可能喺東南亞嘅地方，嗱唔係講新加坡，新加坡條海外線靚嘅。咁你譬如喺馬來西亞同埋喺泰國咧，如果你用香港嘅漫遊卡去到泰國咧，去到繁忙時間咧，其實所有的技術都是你要回出嚟香港再入翻泰國，即係兜個圈。係啦，咁你用 Google Map， 如果佢係 detect 到你喺泰國，佢係用泰國嗰邊嘅 server， 同埋你要去泰國嗰啲餐廳 book。位啊，或者你要睇啲景點嘅一啲資訊嘅時候咧，其實你條線咧就係由泰國翻咗嚟香港，再去泰國，即慢少少。咁係啦，咁但係如果你話繁忙時間仲要行兩次咧，其實有陣時咧個 load 嗰個時間咧，你唔知道發生咩事，以為哇做乜個網絡咁差咁，其實唔係網絡差。如果你望一望隔離嗰部唔係 roaming 嗰部，砰一聲走出嚟，其實就係當地出海嗰條線咧負荷唔嚟，係就會即係咁樣就會快啲。咁都係冇漫遊咁平咧，因為而家漫遊日費好平。嗱，漫遊日費咧，而家咧我做到個統計咧，就係通常500 Mbps 嗰啲咧就$15啊、$16一日啦。咁有啲可能平啲嘅儲值卡就$6-7一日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去到咧1G一日嘅漫遊日費咧，其實都要$20嘅。咁所以咧3G 嗱，你用3G 計咧都要$70，同頭先我哋計個數係差唔多。咁點解要買隻蛋咧？咁咩人咧？即係咪好人唔出門嗰啲人啦？定係話成日出門啦？定係話成日可能有班 friend 咁大家會 share 咁，或者公司咁啦。嗱，公司可以。
以擺定制去睇門口啦。你係 IT 達人，成日有人問你嘅，你又可以買定制。係啦，即係我其實我都好坦白講，呢度呢幾隻咧，其實係我買嘅，真係買嘅呢幾隻。呢幾隻唔係供應商俾我，贊助係。係啦，呢幾隻咁啱唔係贊助。咁但係佢哋自己供應商都話：，做乜你買兩隻你唔問我哋？因為我個 purpose 唔係真係試用啊嘛，我真係唔係玩，我真係會用。咁同埋咧，身邊咧有啲朋友咧喺開關之後就問我借蛋啦，但佢哋每一次咧，竟然係問我要愛埋線。喂，我搞搞下我自己都冇理由走去買 micro USB 線噶。咁、既然我都要買條線啦，咁我後屘見到呢一隻嗱、出去買咧，未必係原價嘅，可能會平啲嘅。我啊買六字頭啫。咁你諗下600多元，我買到呢一隻嘢，其實都差唔多啫嘛，都要更新一下噶啦。咁、我下次咧外遊咧又問阿麥卓華借一隻，我借一隻5G 俾你啊。好。